今日咧就教大家各位彈舌音啦。咁樣咧彈舌音咧就係條脷頂喺上牙齦個牙肉嗰個位嗰度，然之後你可以發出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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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樣嗒啦嗒啦嗒咁樣喺即係好似拍嗰條脷咁樣，但係唔係向上塌，係向下塌。跟住你試下發呢個 Diciemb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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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iciembre，跟住你就可以發到啦，跟住你就吹嗰條脷，咪吹條脷，吹條脷，吹條脷，咁就可以做到彈舌音啦。咁樣仲有一個小舌顫音啦，小舌顫音咧就係由呢個舌根頂去喉嚨頂嗰個位嗰度，就咁樣發。譬如 turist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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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。咁仲有啲可以特別啲嘅，呢個就係要拉長條脷咁樣發到，跟住就可以發到呢個同呢個，跟住就可以連到後面喉嚨epiglottal，跟住仲有呢個 pharyngeal，跟住仲有呢個 ovula，跟住有一陣，跟住就可以咁就咁咪教完咁多先。